唔使錢啦，咁跟住搭車2蚊啦，任何嘢攞張綠油卡。你知唔知佢好多時咧商場咧商店所有商問題我覺得幾嚴重。係啊，咁變咗好似出入入啦，去超級市場去老人家好少會同你講，成個氣氛啊，講緊氣氛有問題，你覺得？我懷疑可能係因為氣氛令到佢哋咁樣咧。喺香港，我諗個打蛇餅入邊有啲人講粗口添，爆咪啊！佢好笑，佢嗰5個人冇同佢講咩笑，佢自己無端端就大笑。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是嘛？ Hello， 大家好啊！翻咗嚟足足1個禮拜，有冇啊？就嚟1個禮拜。就嚟1個禮拜。其實 resume 屋企翻嚟一個長旅行咧，係幾辛苦嘅一件事。係啊，即係帶住一個婦女嘅身軀翻到嚟，仲要執呢樣執嗰樣，超攰啊！唔止你仲要將你原本嘅生活步伐接軌翻你以前係啦，走之前嗰個樣啊嘛。係啊。咁所以今日想講嘅2個 point 真係好大分別，尤其是第一其實1個 point 嘅啫。咁咧就係呢突然間諗第二個就係，我覺得香港人咧真係全部廣東話同埋大部分 100% 就差唔多。喺地鐵嘅時1個半個啫，講真都係華人、中國人、香港人。咁好少見到外國人。哎呀，而家好少。我諗我見到外國人即係金頭髮嘅機率喺除咗機場之外咧，我諗唔超過5個咁樣嗰成個禮拜。咁所以其實我以前冇呢種感覺嘅，但係我喺馬來西亞住咗5年之後咧，因為你出門口啊，咩人都有嘅，黑面蚊係有，白嘅係有，啡係有。黃啊咩色都有嘅，咁你係習慣嘅，你已經係習慣面對呢啲唔同嘅人種，睇下佢會同你講咩語言，跟住盡量去應對佢咁樣。但係你喺香港唔係嘅，廣東話啦，總之係唔好意思，hello 早晨，hi 咁嗰啲，即係同埋你會都係一式一樣啦啲人其實。係啊，仲有一式一樣，仲係老人家添。係喎，係。今次翻到去咧，係好似成個香港好似變咗日本咁啊！係，真係好似日本嘅，因為其實。佢老年化問題真係幾嚴重。咁無論搭地鐵啦、坐巴士啦，或者係街市嘅超市場啦，好大部分都係老人家。我可以講啦，20-30歲好少，30-40歲都係好少。我哋差唔多見到90%都係老人家。其實都明點解嘅，因為早兩日同阿蘇個媽咪 auntie 即係食飯飲茶傾偈。佢話其實馬來西亞對於老人家嘅福利或者嗰樣嘢咧，其實又冇咁豐富或者冇咁多嘅。咁咧尤其是華人添啦咁樣，咁變咗香港好多嘅。咁你嗰啲咩千歲宴啊，未夠1000歲有千歲宴食嘅喎。咁你有千歲宴、百歲宴、蛇宴啦，跟住有好多唔同節日嘅晚會活動啦，跟住好多入場券即係迪士尼啊、優惠啊咁樣 ，APP 唔使錢啦，咁跟住搭車2蚊啦，跟住買任何嘢攞張綠油卡。你知唔知佢好多時咧商場咧商店所有商店，你一買嘢，喂睇我個樣都唔似60歲啦嘛，成日問乜你唔似咩？你真係唔似啦。就你跟住佢就問下你有冇老人卡啊咁樣，跟住佢問你有冇老人卡？唔係，因為好多時咧，你如果出示老人卡，你一定有折嘅，係所有鋪頭都有。即係你買嘢又係咁咯，咁變咗你其實你好多呢啲咁嘅層層種種嘅嘢之後咧，老人家其實嗰度嘅福利係萬千萬種嘅。咁除咗喺街市冇特別福利之外咧，即係你乜嘢都係會有福利，或者有啲 coupon俾你使用咁樣嘅。咁變咗咧，佢哋老人家都幾長壽，而且佢哋老人家都好多人中意繼續留喺香港住，咁所以令到嗰個老年化問題，我覺得幾嚴重。係啊，咁變咗好似出入入啦，去超級市場，去supermarket，去公園啊，全部都係老人家，搭地鐵全部都係老人家，搭巴士全部都係老人家，所以就係咁嘅感覺，變咗老人村咯。但係我想講嘅都唔係呢個問題。咁其實同呢個有少少拉能，但係就唔係呢個問題。由於大部分已經係老年化咧，咁所以其實你坐地鐵也好，坐巴士也好，去飲早茶或者去商鋪也好啦，老人家好少會同你講，咁好少。老人家都係即係飽歷滄桑咁多年，而且都就嚟即係又要面對疾病啊，即係或者死亡啊，或者親人朋友去世啊離開咁，佢哋某程度嘅面容一定會有啲哀傷嘅。
即係老人家一般嚟講啦，係啦，一般嚟講都係好皺紋啊咁樣啦，有啲愁緒咁樣啦，飽歷滄桑嗰啲樣啊咁所以其實整體咧，一半以上係咁嘅人咧，咁其實已經令到個氣氛有少少凝重㗎啦。即係慈祥嘅老人家唔係冇，即係少啲或者佢未必會同你傾偈，你唔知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就算慈祥嘅老人家，佢唔出聲嘅時候嘅面容啊，蔡瀾啊係啦，好似就算阿蔡瀾咁啊，佢唔出聲嘅時候都好嚴肅㗎，係你唔會見到佢笑㗎嘛。咁其實即係所以其實整體有咁嘅氣氛之餘咧，普遍嘅中年人咧，你見到有冇笑容你知嘛？好愁咯，就係覺得咧佢個樣係好愁啊。咁同埋咧，可能我唔知道係咪因為有咩流感啊咁嗰啲啦。我覺得係經濟啦、樓價啦、前景啦，好多嘢或者生活上即係家人講咗好多嘢嘅啦。因為你經濟指數落咧，其實呢幾日即係新聞都有講，開始要講緊話想減薪。其實香港咧減薪呢啲嘢咧，每10至20年先出現一次。咁對上一次係即係好大流感啊，或者咩事啊，經濟好大衰退啊，即係個股市落好犀利先有。一出現到呢啲嘅時候咧，你唔多唔少會帶點開箱嘅，係啦咁樣。咁佢哋嗰種面帶愁容咧，再加埋老人家咁多咧，你覺得個氣氛，再加埋嗰幾日凍凍地10度至13度咧，係有啲而冷漠，同埋似嗰啲咧，即係突然間核電廠爆完炸剩翻嗰啲地方咁，即係好似啲福島即係嗰啲咁樣咧。你嗰啲咁嘅，即係佢唔係人嘅問題，係成個氣氛啊，講緊氣氛嘅問題。你覺得？我懷疑可能係因為氣氛令到佢哋咁樣咧，嗱經濟氣氛唔好，樓價氣氛唔好，新聞所有講嘅嘢，講嗰啲 news 都係唔好，咁變咗。就係咁樣氣氛之下，令佢焗下，咪變咗唔出聲，咪係愁容滿面。係啦，其實香港人我見到係冇笑容嘅。我見到真係冇笑容。咁我真係差唔多叫做未見過有人會大笑一聲，或者即係我未見過，即係未見人笑出聲啊！即係笑一聲咁，即係我係未見過咯。即係微笑少少咧，都係有嘅。我見到微笑係咩咧？嗰啲老人家見到孫仔，兩公婆好似我哋啲年紀，咁翹住手去商場，咁有時老公老婆大家望一眼有少少微笑咁樣，咁除此以外我係冇見到乜嘢微笑嘢嘅，你或者笑聲或者歡樂嘅，你有冇咧？就算一班小朋友放學我都冇見到嘻哈哈嘅。冇啊，係啊，嗱講真啦，因為我哋其實今次翻到香港嘅時候，我哋有周圍去玩嘅，我哋唔係單止喺自己屋苑樓下咯，我哋有出去玩咧，有去唔同嘅地方，即係去旅遊區撩下，去有旅遊區撩下，咁但係真係冇乜人係寬容咁樣喺度，哎呀喺度有講有笑，真係好少。最開心嗰次一次。因為阿婆婆屋企樓下有間小學嘅，小學放小學嗰班細蚊仔喺個操場度跑，我見到最多歡樂聲就係嗰一次㗎啦，即係除此以外即係我係未見過。咁我覺得如果整體日日都喺個香港度咁樣生活咧，你好難免會造成抑鬱嘅，我覺得係。係啊，所以點解你咪會見到哇？而家好似係咪有好多人有精神病咧？會唔會係？嗰時候有啲大 poster 咧喺佢嗰個燈箱裏邊咧，建議你打邊個電話叫你去輸入。係啊，我今次翻到去嘅時候，我見到好多咧精神健康嘅廣告咧係 post 出嚟嘅。你隨時都望到呢啲精神健康嘅廣告。千祈唔好懷疑我哋唔係要去講衰香港啊！我係想講我嘅所見所聞同埋感受。呢種感受咧，唔係我當日走嗰時有嘅。我當日走嗰時經濟仲幾唔錯，咁大家仲有嗰種咧。熱切炒賣啊！好想揾錢啊！機遇處處啊！咁都仲有唔多唔少呢啲咁嘅感覺喺度嚟嘅。我當日嗰時候都，咁但係我見到今次咧係冇咗呢種感覺嘅，咁亦都冇咗笑容嘅，咁變咗咧我覺得有少少嗰啲叫咩咧？好似好悲傷愁離感，好悲傷嗰個悲情城市咁嘅感覺，係啦，有少少咁嘅係。你有冇感覺？就我會覺得好似有一種氣氛籠罩住，好似好焗住你咁樣啊！我係有嗰個感覺。係，同埋有好多人就戴住口罩咧。其實佢哋對於疫情係未釋懷嘅，仲好多人戴口罩。我諗有1/3人係戴口罩。因為佢哋要搭即係地鐵同埋巴士嘅公共交通係咁樣啦。因為我哋通常我哋今次去都搭好多公共交通工具啦，咁每一次咧都一半人戴口罩，戴咗口罩之後更加唔出聲。後生都有戴嘅喎，唔係就係老年家戴嘅喎。後生又戴，老年家又戴喎。咁變咗就係你戴咗口罩更加唔出聲，更加個樣咧就睇唔到你個樣咁樣啊，就睇一對眼啊嘛，就講啊。咁你話你講咁多你做咩咧？我想講個對比，問題就係對比嗰度犀利啊嘛。我點解會拍呢個片咧？本來淨係見到咁咧，本來都唔想講啊，講出嚟話，你又香港人都知依家唔好衰啦，你講你做乜鬼啊？你唱衰多2層咩？落井下石咩你？其實我唔係想講呢個 point，我係想講咧，嗰個對比好強烈，
即是我一落機嗰下啫。嗱，我哋上飛機咧，翻嚟馬來西亞嗰程咧，其實都有一半以上馬來西亞人嚟嘅。係。咁有啲就旅遊嘅人士，咁大致上係咁樣啦，一半以上馬來西亞人其實。咁咧機上面都冇乜嘢話好開心啦，都馬來西亞人都，因為華人居多我見到，但係佢哋會傾偈啦，即係起碼佢哋會對方之間會大家傾偈。甚至乎馬來西亞人同嗰啲旅客坐埋一齊咧，會有傾偈，你有冇見到？係啊，佢會問下大家喺邊度玩啊，咩感受咁會傾偈，同啲陌生人互相去溝通。咁咧到落機嗰下咧，開始感受就好大。去到排蛇餅入immigration 嗰陣時咧，有侵咗印尼人啊，好多馬來西亞嗰啲馬拉人啊，華人啊，咁侵到林林總總嗰條龍嗰度啦。打晒蛇餅啦！你覺得嗰時個氣氛即刻同香港坐地鐵即刻已經係有一個180度嘅轉變啦，先嘛？係啦，嗱，講真，你打蛇餅梗係唔開心啦。咁你如果你喺香港，我諗個打蛇餅入邊有啲人講粗口添，有啲會頂下你啊，指隻隻嗰啲啦。係啦，同埋但係今次咧，因為打蛇餅嘅時候係凌晨2、3點喎，人人都好攰㗎喎。2、3點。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逆來順受，接受現實，低處唔會嫌棄，啲細蚊仔攬住粒枕頭瞓地下，好多人坐喺地下度休息，或者坐喺度挨住個篋恰下等，即係傾或者傾或者兩啲人即係3、5成群自己喺度傾翻呢幾日去咗邊，或者將會做乜咁樣，佢哋冇一種negative 嘅 talking 嘅，全部都係 positive 嘅。咁跟住咧，仲某程度上有啲人仲會面帶笑容添，半夜3更都好笑喎咁樣。咁跟住呢下真係令我詫異。嗰個 immigration 嗰度咧，嗰啲關員雖然佢哋做嘢慢，但係佢哋自己有講有笑喎，你睇到冇？係啊，佢會跑出嚟傾偈笑喎，半夜3更喎。咁雖然佢哋做嘢真係慢，咁但係成個氣氛唔會凝重啊，輕鬆啊。咁跟住咧，雖然等得真係好耐。咁最尾都順利出咗關口啊！出到關口啊，你唔知即係因為即係 Terminal 2，你有時去叫 Grab 唔知邊度啊嘛。係啊。你問嗰啲半夜3更問一啲security 啊，佢都好我哋仲叫哥哥問啲，都好友善，好友善，好誠懇咁做，放低杯水就去行出嚟指俾你邊度啊咁樣，諗住帶你去咁。係，即係你成個氣氛 and 嗰種人性化咧。截然不同，即係同一個飛機之隔咁兩個地方，好似截然不同咁樣。咁時一落地都唔同晒嗰啲嘢，或者咁解，即係天氣又唔同。一落地就即刻已經除翻件 jacket 啦，你感受翻呢啲咁樣涼浸浸咁樣嘅衫，唔使孭住成扎嘢，跟住又有翻啲人嘅熱情咧，即係完全唔同嘅，你覺得先？其實咧，有時咧真係㗎。點解你當你去離開咗自己住嘅地方，你出去感受一下，再翻返去嘅時候咧，你完全會覺得自己好幸福。冇錯，你就係呢個都好，你講得好啱呢個 point。你浸喺度咧3、4年咧，你習慣咗習以為常咧，你唔會覺得有咩大感覺。就係咯，你會覺得係咁啊，佢哋咁噶啦。係咯，有時衰衰都有添。係咯，有時啲環都好衰㗎。係啊係啊，唔好有100個都好啊。即係都有呢啲咁嘅嘢。係啊，即係或者馬來西亞有啲都會搏搶㗎。但係當你去跑個圈少少翻嚟之後，發覺咧，哇！你呢叫身在福中不知福真係。係啊，即係嗰邊真係長期攞住把短刀，可能個心口度攞出嚟，咁樣即係嗰啲，即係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跟住咧，第2日仲好笑，第2、3日啦，我唔記得，即係出咗去商場度買餸，好似補倉啊嘛，即係補倉唔係個股票啊，係個雪櫃。咁咧補倉嘅時候咧。咁咧就咁我哋食個午餐啦。係啊，呢個午餐個感受先衝擊大先嘛。係啦，咧我就發覺，咦，我開始聽到有笑聲。佢唔係笑聲咁簡單啊，嗰係發癲笑啊！嗰時係 lunch time 嚟嘅。係。咁咧就好幾個馬拉嘅女士啦，有啲肥有啲瘦，你知有啲食到肥肥啊嘛。係有族朋友啦。咁啊，跟住有1、2個華人，佢哋親親啊，因為佢啲同事一齊坐食飯60個。我哋隔離台。咁有一個比較肥大少少嘅，就比較近我哋個台側邊，即係黐住阿師媽隔離個位，咁即係隔離巷仔。食到呢度食，爆咪啊！佢好笑，佢嗰5個人冇同佢講咩笑，佢自己無端端就大笑，跟住佢仲要唔係一次喎，佢係隔咗10分鐘至5分鐘又嚟一次，咁又笑，跟住我心諗如果俾住我哋平時咧。我細聲用中文或者廣東話，我傻啊喂，癲癲地都有，即係你一定係咁樣唾罵佢或者咒罵佢咧。但係我嗰刻咧，我係感恩嘅就係你笑啦，你放聲笑啦，你大聲笑啦，佢笑到成個餐廳都睇到，你知唔知道？佢哋你唔需要尷尬㗎，你盡情笑啦你。
即係我覺得嗰刻係要俾大家奔放咁笑出嚟。你去要得笑，你去笑啦，你唔好撳住自己啊咁樣樣。嗰種感覺你講得啫。係啊，因為點解咧？係我成個香港嘅 trip 入邊咧，我真係好少睇到人哋笑，唔係，而且係笑出聲嗰啲更加冇。佢笑到咁樣咧，係冇人同佢特登大聲。佢係我諗佢係5、6個人裏邊咧，係比較會搞氣氛嗰個人咁嘅意思咯。佢係會講嘢出嚟，佢自己同自己笑翻大聲嗰隻咧，即係佢係一個好，我睇到佢係一個好樂觀嘅有族嘅女士咁樣嗰種嚟。咁反而有啲華人掟又話點出聲同佢一齊。咁咧我覺得有呢種人，有呢種氣氛，有種人，依家世上好難求啊！因為依家世間上有咁多事，咁多國家與國家經濟咁多事發生，咁多唔正常嘅嘢，仲有人可以咁樂觀咁生存咧？我哋要俾佢放聲笑，千祈唔好話佢嘈到人。俾個空間佢任笑，係即係咁講啱唔啱啊？即係我完全嗰時冇啤過佢，冇斜望過佢，冇擰頭望過佢，因為我費事佢尷尬，因為佢就喺我呢度咁樣，就喺呢個位嚟嘅啫。佢面向住我呢邊嘅，因為喺司馬隔離啊嘛。其實佢嘅頭就向住嗰邊㗎，但係其實我咁樣望佢咧，佢就會尷尬。我特登唔望佢，佢係咁樣坐喺我隔離嘅。係我咁樣，佢就喺我呢度嚟嘅啫。即係我特登唔望佢，我要俾佢笑啦，你任笑啦。我聽到你嘅笑聲，我都好開心啊！即係我都被你嘅笑聲感動了啫，即係你明唔明啫？我有同你同一個感覺就係，你聽到笑聲真係幾好啊，幾一個安慰啊！有個人會喺個餐廳度唔怕醜，大聲笑，係唔知要做乜嘢，冇無理啦更笑，仲要自己同自己笑，係要大笑咗好多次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福氣嚟。即係大家真係要有時喺呢啲微細嘅地方咧，真係要咁樣，唔係個個人做。係啊，真係唔係，所以我都會喺度諗。即係嗱，尤其是因為我都有同我啲朋友食飯，咁但係當我同佢哋傾偈嘅時候，我都覺得佢哋生活嘅時候係好壓迫啊，係好壓迫咯，同埋個心入邊都係有即係嗰啲小學同學都好多唔開心嘅嘢，即係可能我唔知係唔好喺度散播出嚟。即係所以我就話香港人係咪應該笑多啲咧？其實你唔可以怪佢哋，佢哋唔係唔想笑，佢哋有時諗起一啲嘢，戚戚然或者係佢哋自己內心有啲糾結，或者係佢經濟上又好，或者屋企人兩個，佢總有一啲大煩惱喎。咁，當你一想笑嗰下咧，即係個笑聲嗰個丹田，你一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俾嗰個鬱結一嘢就喺嗰度咧，佢就出唔到，咁樣就壓住呢度。即係佢就咁樣，唔係佢唔想笑，係佢笑唔出，你明唔明我咩？咁其實即係好明白嘅。咁但係我係想講呢個地方呢個馬來西亞係會令到人民咧會發自內心咁笑咧，會令到人民發自內心咁笑咧。呢啲就叫好政府同好地方、好國家，即係有咁樣就夠噶啦。如果市民同人民喺嗰個地方生活，會發自內心咁樣自己喺度大笑同埋無聲笑，揸住杯啤酒又喺度大笑嘅時候咧，嗰個地方就係好噶啦。係咁樣，我就係想講呢樣嘢，你明唔明先？係咯，我哋喺香港飲啤酒都冇大笑。冇，隔離左右嗰啲都係細細聲喺度講嘅啫，喺度撳打機嗰啲咁嘅嘢啫。係咯。冇話笑，你依家連飲啤酒啲人都掟喎。以前我喺嗰度咧放工飲啤酒啲人都會。講呢講到花㗎，冇㗎喎，係真係飲酒都冇人笑，連喺尖東海旁飲酒都冇人笑喎，即係露天地方都係咯。依家係咪咁將咗禁笑令啊？即係冇人笑㗎喎？點解咧？即係我覺得我係去完香港好大感受。我對於呢個即係冇人會再笑呢樣嘢。我唔知係咪我哋去嗰地方冇人笑啦。唔係喎，我哋去旅遊區見到人去酒吧咁樣嘅喎。咁即係總之，我覺得馬來西亞呢樣嘢大家要珍惜啦，要保護住呢個溫泉，即係呢股氣，呢碗暖流，即係要俾佢開心，要俾佢笑，要俾佢發揚光大咁樣樣，千祈唔好消滅佢啊！即係你消滅咗咧，就真係好可惜㗎啦咁樣樣，係咪？有時可能揾唔翻㗎啦咁樣，真係咁樣。呢個想同大家分享。咁簡單嘅原來係都發覺原來係真係要珍惜。其實唔簡單嘅會笑先嘛，其實可以笑同會笑真係唔簡單，真係要珍惜。好啦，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